做翻呢隊波嗰時，我話：點解佢唔喺度嘅？你攞翻張相咁樣。呢個唔係記得佢咩？我記得我佢嘅邊。最終時間11秒。5秒進攻，3秒。8秒進攻，最後時間5秒。最後時間3秒。
零啦，4好。四7-4。8秒進攻，5秒。對咩？又搞我對有對比沒有爭天天唔係有啲 match 佢有人設咯，最後10人問題都有。波睇晒，時間20秒，15秒，10秒，5秒。你飲水機嘅。好。25 no name no name 任任號號你未對名係嘛？
要啱啊！呢個嗰個，我都係係咯，係咗10分5秒進攻，5秒。太多嘢睇。係啊。8秒進攻，6、3分跑。你星期六翻邊啊？翻呢度咯。係啊。邊個啊？人嘅24兩分跑。哇！但係我星期六叫東昌街趕翻去荃灣。你朝早啊？7點啊，夜晚。黃中翻完之後，接識醫生，你嗰個講唔出先。9個鐘啊！即係係真係，我都8個鐘。邊度啊？上年跟住到江大。我係連9個鐘喎。我知啊，你飛咗開心啦！但我唔係飛嗰個，啲錢俾你揾曬。你唔去，你㗎。你有冇請假？咁咪係喎。禮拜六我都請。9個鐘都唔喺2個。我喺呢度9個鐘。冇人整邊啊！我荃灣有一場先，我兩日都有。Monkey。羅志立係邊個啊？咁熟口面嗰啲，好耐冇聽過。係咪好似棘㗎，我記得。係好棘嗰個啦。係啊，我仲要遲嚟㗎。佢先唔使對咗名先係咪？可能唔係啊，羅志立 OK 啊，識㗎。點解？佢嗰次係攞副機做主機有嘅。邊個遲到啊嘛？我知。但係我唔知佢識唔識自己開。幾好喎，即係有人唔係成隊都
Time out。唔係啊，I mean 個樣。呢個都好啦，呢個就呢個係最勁。OK 喎，呢個最勁呢個都係唔得啦。冇啊，其實佢對波勁啊，真係。我揾下我係咪寫住嘅？你冇相。下一分鐘。23。下20秒，15秒。你知唔知佢好似借咗韓人個尿袋之後俾住話要我知道個監要寫字，我見到。你借邊個尿？黎康耀借邊個尿？我哋要之後監要開要玩尿袋。
咩料？即係原來嗰個環節都係咁樣。係啊。太恐怖了，單賽發起進攻，不死。好似定係好臭啦！啲啦，企闊啲啦，企闊啲啦。即係嗰啲位。Yes。企闊啲啊，係得。係冇事，唔使理佢，唔使理佢，其他人。發起進攻，5秒，3秒，最後時間2秒，10。3分跑。
23分，23球。Are you sure you want to sell? 24球。12兩分炒，OK。8秒進攻，5秒。Nice ball. Unlucky, unlucky. Okay. 10。好啊，你小心啊，小心啊！10。我一飛，唔知點解。8秒進攻，5秒，3秒。17兩分炒。160磅以上嘅，但係佢揾好保守啊嘛，但係佢文字佢文字過佢唔係，咁佢連到佢但係要防守多啲，即係個波威技術咩數？即係威技術比佢90%個隊友都揾緊佢，除非有一兩個係會撐籃之類，咁就。下分鐘。17 3分炒，14屋。8秒進攻，5秒，3秒。
講嗰時已經兩秒嘢啦。剩15秒。10秒。5秒。仲要有學生優惠啊！好似唔使10蚊，6蚊7蚊差唔多。打啲人俾我。開邊邊啊？唔知啊，開嗰邊。邊邊啊？2蚊炒。喂，收。華語進攻5秒3秒
因為條片又發幾個 feel。佢出晒名啦！一己之力撐起小林喎，直接聲。你唔知咩？唔知啊！佢前排翻工之後，唔知係好事。傾偈之後之後喺 group 度。之後平時俾啲片記得10幾個 feel，之後會拍機。0號2分炒。快些！打啥？喂。3 AJ。3。好。喂，啱幾多號犯規啊？20。3。OK。做咩啊？1、2、3，成5個啦，做咩啊？咩啊？Hey, come on, guys, let's go. Let's go. Stop. 對進攻，任 B.A. Let's go. 6 2分炒。12、3分炒，24 6 2分炒。
三分入。打先啊，3-3飯。Hey, you got 2 minutes. OK，佢咩啊？啱啱。深色暫停剩翻1次。拋，如果拋去打，佢打。係咪都係好難做到？That's a stop. Offensive foul. Let's go. 唔會啊！我應該唔會，不過而家仲有10度 OK。2、3分炒。只有1分鐘。Let's go. 1 minute. 6分。分滚秋香，我的教练叫收谁？Pass your boards.